好，今日咧我又嚟睇下東京仙台灣新小岩另一個學生公寓，都幾近我住嗰度嘅。咁咧呢一個咧，其實同我上次拍嗰個設計都差唔多嘅，都係廁所啊乾濕分離啦，已經有洗衣機咧入門口，跟住有得洗衣台，但就冇得煮嘢食咯。呢一個個分別。跟住呢度咧就廁所啦，跟住呢度就沖涼啦，乾濕分離啦。但係佢個景呢度靚少少，呢度就工作台啦，跟住瞓覺嘅地方啦，跟住就出去出邊。今日夜晚喺度，我而家拍嘅時候7點啦都。咁出邊咧望到個景都唔錯啊！佢個呢度嘅露台陽台就比較大少少，我覺得 standard 啦，同埋感覺靜過。對住上一次個同學屋企，佢對住個鐵路啲就安靜少少。